相當長時間係徘徊喺賺下蝕啊咁樣嗰種情況。佢以前做 CPU 噶嘛，即係通常我哋揀電腦嗰個底板晶片就係 Intel 同佢兩隻揀嘅咯。咁而家就多咗飯啫嚇，即係多咗啲飯就個價當然亦都食住成個 AI 落咁行上去啦。咁行上去嗰個per share 即係其實就同個價咧就唔係咁貼嘅，反而咧你如果睇下一張咧就EBITDA 咧就貼好多嘅。咁 EBITDA 就你見到大致上個價係到價咯，即係我哋話唔係同個基本因素差好遠。不過最近嗰季咧就security 嗰啲保安咧就做咗好多年嘅。咁即係嗰個嘅生意模式其實亦都唔係話十分複雜嘅啫，個收益同埋嗰個成本其實都係比較容易圍到嘅。咁賺錢能力唔係好高嘅。嗱，我哋今次就冇將佢哋兩隻係擺埋一齊，因為兩隻雖然係同類嘅，但係嗰個歷史嘅背景啊，同埋佢實在嗰個整體嗰個數字嗰個高低都幾唔同啊。咁PANW 咧就好啲嘅，好啲得嚟咧，但係你見到個